你個 friend 有冇睇你 send 嘅 reels？為咗認真對待今次嘅實驗，我哋 send 一條重複嘅 reels 俾朋友，就睇下你啲 friend 有冇睇你嘅廢片。開始，我有一個 reels 朋友咧，從來都冇傾過偈，冇對話，全部都係我 send 俾佢，佢 send 俾我，我 send 俾佢。我就試下 send 俾我呢個 friend，send 翻佢啱啱 send 過俾我嗰條。如果12個鐘之後佢哋都未覆咧，就當冇睇。我想講，我 send 呢一個之前已經 send 咗3條俾佢，冇睇過。佢唔會發現㗎啦。有人覆你，有人覆我，問好問好。師兄靈尊啊，等啲 friend 覆緊到瞓着啦。不如揾埋啲同事幫手咯。你唔睇我啲嘢咧，我唔睇到個地步喎。我個 friend 即刻覆咗咯。呢片我 share 俾你，絕交啊！係你哋指使我㗎，佢同我絕交，你配翻個朋友俾我。走。呢輪我哋總共 send 咗100條 reels，有37個人冇睇啊，係咪你啊？你有冇睇啊？中意 share 不如 share 多啲筍嘢俾朋友啦！有即日起成功推薦朋友申請美國運通 Explore 信用卡，可以賺分換機票，仲有得參加大抽獎，快啲 share 俾你個 friend 叫佢睇啦！